今日準備起飛啦，去澳洲啦。今日天氣似預期嗎？今日天氣都 OK。Yo， 我係 Jack， 澳洲之旅正式開始啦！呢條片記錄咗我離開香港同埋飛去澳洲嘅經歷啊！喺搭車去緊機場嗰陣呢，我心情都幾複雜㗎。一嚟好期待啦，但係又好唔捨得。我女朋友專登剪咗條片俾我，係一啲朋友對我嘅臨別贈言啊！睇到我都有啲眼濕濕啊！好啦，我哋嚟到機場啦，等我帶大家睇下呢度係幾咁空虛啦。真係好少人啊！而家去緊邊啊？喂，你冇講嘢喎。我而家搭飛機啊，好少人啊！唔知會唔會超重啊？真係，其實超就超咗㗎啦，唔知個比。我今次係坐新加坡航空，會喺新加坡轉機，要有肺炎嘅陰性檢測證明先可以上機嘅。所以我預早2日喺社區檢測中心嗰度做咗個檢測，第2朝就有結果啦。嚟送機嘅除咗有我嘅親人同埋女朋友之外呢，仲有幾位好好嘅朋友啊！呢個方面搞掂行李寄艙之後，我好快就夠鐘要離境啦。走之前梗係要同佢哋好好咁樣 say 個 goodbye 啦。呢度有啲係我識咗好耐嘅兄弟嚟嘅，由中學甚至係小學開始已經認識噶啦。有啲就喺大學讀書嗰陣認識，感情深厚嘅朋友，仲成日一齊去行早山添。如果你有睇過我嘅行山片嘅話呢，可能你都會認得佢嘅。有啲就係我畢業之後做嘢嗰陣認識嘅，佢哋全部都係我好好嘅朋友嚟嘅。去到澳洲之後會好掛住佢哋嘅。Hello。你對於羅村行山有咩感想？加油啊！扮瀟灑，扮瀟灑。細佬㗎啦，係啊，係，OK。有啲眼濕濕喎，有咩啊？打下舞啫嘛。壓軸出場嘅當然有佢啦。你講咩話？錄埋啊？喂，唔好啦，好尷尬喎。唔好咁啦，佢已經跟住落嚟，我哋要 long 啲一段時間啦，一定會好掛住佢。Hello，我而家已經入咗閘啦，已經同佢哋 farewell 晒。咁咧，我而家就去登機閘口。咁佢就話有啲遠嘅，所以咧，我而家就要行快少少啦。我去機場之前係有沖過涼，諗住乾乾淨淨咁上機啦。但係而家咧攞住咁多嘢咧，其實我已經好熱咯，出汗。睇嚟係要去到最篤篤嗰度先。仲要繼續向前行啦，望行啦。好攰啊，已經出晒汗啦。今次張機票好貴啊，成13,000蚊啊，仲要轉機喎，單程啫喎。第一程機係由新加坡航空附屬嘅 Scoot Airline 營運嘅，係廉航嚟㗎。但係我張機票一啲都唔平咯。點都好，太耐冇坐過飛機啦，能夠上到機已經好興奮啦。上機之後，空姐俾咗個口罩同埋一啲消毒嘅用品俾我。你睇下，成班機都好少乘客嘅，我就好似包咗機咁樣。成個 session 呢都係冇人，我見空姐多過乘客好多。Just for now, I'll patiently wait here.
因為而家個背景咧實在係太大聲，所以咧我要用呢個咪，咁應該就聽到我講咩啦。喂，睇下，其實呢度咧係我唔知睇唔睇到咧，等我睇下可唔可以較光啲。而家係最光噶啦，頭先佢俾咗杯茶我啦，有嘢食嘅，食咗幾啖啦。而家真係坐得好舒服咁咯，2個鐘頭之後咧就會去到新加坡啦。咁所以而家咧，我相信係可以瞓一陣，但一陣間去到嘅時候，啲空姐就會嗌醒我。我感覺上而家咧係有啲似坐緊 first class， 因為真係冇起碼我呢個 session 咧。真係冇其他乘客，啲空姐好似全部都淨係 serve 我一個，同 first class 係冇乜分別。好啦，我而家要瞓一陣先。Thank you so much。Singapore Airlines。Okay，thank you。嚟到新加坡樟宜機場，我開始咗一個長征之旅啊！因為我要由一個 terminal 行到去另外一個，有工作人員帶住我哋行嘅，我哋要排住隊，一個一個咁樣向前行，而且前後仲要保持1米距離，就好似啲小學生跟住老師行咁樣，好有秩序嘅。我見到呢個牌寫住 up to 18 minutes， 有啲崩潰，我已經行咗20分鐘。我本身仲諗住可以唞下休息下，點知行到過嚟就話要上機啦。喂 Lily， 你好你好。好攰啊，好眼瞓啊已經。Hello sir, hello. Fine, thanks. Can I get one for you? 1, 2, Yeah. and 3. There you are, sir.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There you are, sir. See you. Right, thank you. Good evening. Yeah, thank you. 我哋已經坐低咗啦。頭先咧本身係有個叔叔坐呢度嘅，但係跟住咧個空姐就話後邊有位就可以俾佢哋坐後邊，所以咧我就得翻自己一個坐喺呢一旁。對比第一程機咧，今次係多人好多噶啦。你見我而家咧都戴翻個眼鏡啊咁樣，即係有多層保護咁樣啦，因為真係多人翻。咁我哋已經上咗飛機啦，就準備去悉尼啦，離開新加坡啦。哇！頭先真係行咗好耐好耐，因為我背囊好重啊，我背囊有成10K 咁滯。我本身諗住喺機場去個廁所，但係趕唔切，大鑊啦一陣，可能會急尿。睇下到時點咯，休息下先。最後呢程機我都係瞓唔着嘅，睇咗2-3套戲去消磨下啲時間，大概搭7個鐘頭之後呢，就會去到悉尼啦。途中我仲見到一個超靚嘅日出添啊！其實之前喺揀位嗰陣，我係專登揀坐喺飛機嘅左面嘅，咁先至可以見到個日出啊嘛。到埗之後入境同埋過海關都好暢順，比我預期中快喎。填咗申報表，佢哋用 X 光機掃下我啲行李之後，就放咗我走啦。然後就即刻上旅遊巴去隔離酒店啦。Hello， 我已經離開咗機場啦，搭上咗呢個澳洲嘅國土啦，即刻就上巴士去隔離酒店。呢個係澳洲政府安排嘅，所有入境嘅人士都係要去酒店隔離14日。咁佢哋安排晒你去住嘅酒店啦，同埋有交通工具去。我而家好眼瞓啊，尋晚其實唔係點瞓到，去到酒店再話俾大家聽。終於我嚟到澳洲啦，十分之唔容易啊！事前要做好多準備功夫先嚟到。望住車窗出面嘅風景，雖然好攰，但係有隻手停唔到啊！攞住個相機係咁影，有翻以前去旅行嘅感覺，好正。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下次我會分享一下嚟緊嗰14日嘅隔離生活。劇透下先，嗰間酒店房真係超正啊！如果你中意我嘅製作嘅話呢，記住 like、subscribe、撳鐘仔，又或者 share 俾朋友睇。我哋好快再見。